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大家好，歡迎全畫室。今日想講嘅係 Pantone Marker 9支裝，好有一盒新嘢啊！望一望先，荷蘭咧 Talent 廠出品嘅，同 Pantone 合作嘅9色 Primary Colour 基本色嘅 marker 套裝，咁咧就好有型嘅一盒嘢，好 designer 嗰啲感覺啦。嗱，有咩色咧？大家望一望，係9隻最基本嘅嗰啲紅、藍、黃、綠嗰啲啦。我開下先，因為咧小弟其實就真係冇乜接觸 design 嗰方面嘅工作嘅關係啦，不嬲都係即係畫油畫水彩啊嗰啲啦，所以咧 marker 其實咧雖然開到咁多次咧，我唔係好知嗰個真係佢哋 designer 用 marker 嗰個方法，我都係上網學下嗰啲嘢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咧傾向正規嘅 marker 嘅套裝，仲要係有 Pantone 嘅顏色，即係話佢強調咧畫出嚟嗰隻顏色咧，同你 Pantone Color 咪有啲色板嘅係一模一樣嘅。OK， 嗱，望下佢先。嗱，手頭上呢一支黑色，佢有個棘嘅，我又以為咧佢俾你嗰支筆咧唔會喺張台度轉，其實唔係嘅，佢棘翻落嗰個盒裏邊嘅。咁亦都係一個 basic 嘅雙頭 marker 啦，有呢個大頭啦，硬嘅。咁有個細頭啦，就軟身嘅。水性嘅顏色，嗰個粗幼都係一啲好 original marker 嘅粗幼，就冇得再插落去㗎啦。嗰啲大細頭，好咁佢排得好鬼整齊嘅，每一格有個棘位棘翻落去嘅。我試俾大家睇下，好埋少少試先。我直頭用 marker paper 試俾大家咧，顯到隻 marker 色。清楚好多啦，非常多汁，好似啲水蜜桃咁，啲水出得好順暢，顏色好 rich， 好夠力嘅顏色。咁頭先淋嗰啲就係都幾舒服㗎，佢嗰個彈性，硬頭就硬頭啦。但係我覺得佢出嗰個顏色嗰個量咧，同埋個濃郁度咧，好均勻嘅呢排嘢。咁以前咧，我哋幾廿年前僆仔嗰時候咧，買 marker 嘅人咧就多數學 design 咧買一大排marker 噶嘛，要唔同顏色咁噶嘛。咁可能係呢個質感係咁上下嘅感覺，就我嚟畫嗰啲design 嗰啲車啊嗰啲成咁樣嘅。我每隻色會視頻俾大家睇下，大家慢慢望。我始終咧不嬲都係用油畫水彩嗰啲畫畫咧，就真心 marker 我係開箱嗰時試俾大家就多啲咯。我自己出去寫生就好少用到。咁但係 marker 都方便嘅，因為佢嗰隻色就係嗰隻色啦。但係嗰隻色就係基本上你冇乜得再加減變化啦，除非後嚟重疊好似會深啲咁嘅情況啦。我又想問下大家觀眾咧，究竟而家呢個年代咧，有幾多個人仲係會用 marker 去畫畫啦？定係其實 iPad 嘅非常普及嘅電子繪畫已經係取替咗嗰個顏色嘅即係需要嗰個真實程度咧？我唔清楚嘅其實。So far 用呢個顏色我好舒服嘅，用得。嗰個出嚟嗰個顏色嗰個係我開過咁多次箱，我感覺佢出嗰個顏色嘅速度同埋嗰個顏色嘅濃度非常穩定嘅。咁當然啦，再講翻我今次係用翻marker 紙去做啦，咁佢就係會吸收得嗰個顏色非常快速啦，同埋佢相對地比較光滑嘅。
咁我諗佢 design 呢啲 marker 紙都係愛嚟 for 呈現到顏色。如果大家用一般嘅素描紙咧，就算你用畫身嘅素描紙，佢都係會有多少瑕，因為佢愛嚟棘你嗰個鉛筆啊嗰啲顏色嘅粉上去嘅。咁 marker 紙就好光滑嘅，咁我諗係唔一樣。所以大家如果會買到一盒嘢或者用依類嘅顏色咧，我都傾向大家用 marker 紙去做，就唔好用素描紙去做。嗱，而家用啲鮮色嘅俾大家睇下，應該仲有啲鮮啲喺後邊嚟緊嘅，非常鮮豔嘅，係咪覺得？嗱，你睇下幾鮮嘅色。我都唔記得自己喺拍呢個 channel 嘅片，我唔記得我拍咗幾多條係開相，好鬼多啦！我諗其實我見到嘅都會一係就自己買嚟開啦，一係就有時有啲廠商都會送啲俾我開俾大家睇下嘅。咁呢個係非常高質量嘅書寫感覺。我覺得唔使一定係畫嗰啲 design 嗰啲公仔啊，你攞嚟手帳啊，少少攞嚟做插圖非常好。我 still prefer 用手繪嗰個感覺嘅，雖然到而家因為我見到嗰隻色係真實，我仍然覺得 mon 見到隻色係唔係真嘅。咁可能如果追求翻手繪嘅感覺嘅朋友，可能呢一個同 Pantone 係合作嘅，所以佢出嚟嘅色差係應該係零嘅色差，即係佢哋見到隻色就等於你出嚟嗰隻色。我覺得呢個係幾幫到手。我手頭上就攞咗盒9盒嘅，我唔知9支嘅，我唔知有冇多啲色裝。但係呢9支都係非常豔麗，好鮮嘅色，大家望到。好，我再少少俾你睇下啦。冇乜漏底嘅，有少少嗰個位，基本上 OK 嘅。但望到嗰個好 marker 嗰個感覺係咪啊？確實佢同水彩係唔一樣嘅個感覺。雖然佢係一啲水性顏料嚟嘅，其實好鮮、好實、好 stable 嘅顏色嘅感覺。咁我就個人都幾推介呢盒嘢啦嚇，我覺得都係好嘢嚟嘅。咁 Talens 出品嘅荷蘭廠都係最大廠其中之一，非常可靠嘅顏色。最後咧，佢有呢個窿咧，上面有個棘位，每一支佢會棘得翻。佢仲有張貼紙仔寫埋落去嘅，係啦。咁今日開箱到此為止啦，感謝大家夠支持屯門畫室。我近來真係有啲忙，盡量做多翻少少片好嘛。但係最少我希望1個禮拜1片，同埋可以個直播我都盡量會堅持。咁逢星期4我會有直播啦，夜晚9點鐘 YouTube 啦，係繪畫嘅名畫欣賞，好嘛？請大家多啲 like、share 同 comment， 等我繼續可以走落去，好冇？唔該晒大家 ，enjoy art， 拜拜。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com，畫在點點點點.com，拜拜。